先，係啦，記住。嗱，拖完係咪？我哋每人褪後幾步好冇？褪後幾步？係啦。知唔知道咩叫圓圈？你望住個牆中間呢個圓圈。嗱，冇吹雞㗎啦！當我吹雞嘅時候，即係我變咗 Angry Bird 㗎啦 ，OK？ OK？ 我哋褪後兩步，唔好踩到啲飛碟過嚟呢邊，拖住隻手。嗱，我準備吹㗎啦，我準備吹㗎啦，吹咗大家唔使玩 ，OK？ 我講咗啲咩？係咪要拖住隻手？點樣？你哋有冇拖住隻手？好，舉過嚟，呢度拖住，係啦。細細力得啦 ，OK。我哋幾多歲仔？你拖住阿堅 Sir， 係啦。我哋拖咗先，我哋而家拖咗先好唔好？我哋OK， 聽住，唔好嘈住。拖住啦嘛，我哋輕輕褪後兩三步，唔要大力 ，OK？ 係啦 ，OK， 停啦，聽住，呢又係我哋係嘛？再企喺度先，聽住，拖住先。呢個咧雖然唔係好圓嘅圓圈，都叫圓圈啦，好冇？下次阿輝 Sir 講要大家圍圈。就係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記住咯喎，圍圈嘅時候第一時間拖住手 ，OK？ 之後就行後兩步，咁就圍咗圈啦，好唔好？聽唔聽到？聽到 ？OK， 嗱，而家咧，你哋要，我哋拉筋咯喎，放手啦，而家可以放手啦，我哋拉筋咯喎。有啲好聽話嘅，我知道，但係有啲咧就我知道好興奮、好開心，但係我哋做嗰啲應對嘅動作先好唔好？做唔好嘅，好容易會整親咗咩都冇得玩㗎啦，好唔好？整親咗會痛，咩都冇得玩，好唔好？嗱，而家我哋做下啲拉筋動作，我哋拉下隻手先啦，好嘛？嗱，將你嘅左手搭過嚟，右手撳住。OK， 嗱，呢個動作係拉隻手嘅，好唔好？係啦，但係你睇到輝 Sir 係點拉，跟住先，係啦，嗱，將隻手拉過嚟，撳住呢度，拉一隻手係直嘅，跟住呢隻手拉過嚟。呢隻手拉過嚟，呢度。啱啦，係啦，呢度係，呢隻手拉過嚟。